Hello，大家好，又係我高 B 哥啊！係時間提醒大家飲水啦，增添智慧，增添水分，智慧如水啊！好啦，喂，繼續同大家講下呢個咧逮捕馬杜羅呢件事嚇，因為咧哇真係風口浪尖，而家咧喺上邊喺呢個咧成個世界裏邊咧嘈得好交關，越嚟越嘈得交關。特朗普嘅敘事咧講唔落去啦。嗱，平時我講敘事咧就係話敘述嗰件事咧就係呢個敘事啊，畫面上面寫咗。咁啊喂，講唔落去開始，越嚟越多人鬧佢。咁啊，尤其是係咧，因為咧佢自己爆咗咧，因為咧佢派咗內鬼入去呢個委內瑞拉裏邊。咁啊，成件事咧，其實而家個內鬼咧，反而咧成為咗焦點啊！因為咧有呢個內鬼同埋冇呢個內鬼咧，根本咧就完全咧就唔同晒㗎。咁啊，而且咧呢個內鬼咧，肯定就係阿 C 交叉 A 咧訓練出嚟㗎啦。咁啊，究竟點樣可以揾到呢個人？點樣去訓練呢個人？最後呢個人俾咗啲咩嘅資料，令到咧美國咧今次咧可以咁得心應手，喺咁短時間裏邊做到入咁多事，甚至乎咧佢呢度咧冇講得好清楚，會唔會個內鬼咧連同埋呢個軍方又或者咧係美國即係知道咗咧委內瑞拉嘅一啲基建嘅一啲咧就係即係秘密，咁所以咧可以咧隨時咧控制晒佢哋，即係話喂。真係查唔到成150架戰機走過嚟，一啲咁多反應都冇，大家好似唔係幾相信咯。咁所以咧，同大家分享下。嗱，當地時間嘅1月3號咧，馬杜羅啊，俾呢個美軍特種部隊咧係抓捕呢個餘波咧係未了㗎。咁啊，內鬼曝光嘅詳情咧，又掀起咗咧全球啊呢個輿論嘅風暴嘅。根據咧呢個美國媒體啊《紐約時報》啦，同埋咧 CNN 咧喺3號嘅報導啊，就話喺2025年嘅8月份，美國嘅中央情報局咧秘密咁樣係派遣咗咧一個咧係監視小組進入咗呢個委內瑞拉嘅境內㗎，而其中啊係包括咗一名咧潛伏喺委內瑞拉政府內部嘅 C 交叉 A 線人嘅。咁啊，佢協助咧美國咧去追蹤咧呢個馬杜羅嘅位置同埋行蹤㗎。嗱，呢一位嘅潛伏喺委內瑞拉總統啊核心圈層裏邊嘅一粒咧，可以講咧叫最致命嘅棋啊，最致命嘅棋係配合咗咧呢個咧 C 交叉 A 特遣小組同埋無人機嘅一個咧監控嘅系統，用半年嘅時間啊，完成咗對馬杜羅嘅情報嘅一個合圍㗎。咁啊，最終咧令到美軍咧能夠準確咁樣係得手嘅。而呢一場咧，睇嚟好似好精準、好高效嘅一個行動，實則咧就係阿 C 交叉 A 咧半個世紀多啊，可以咁講嚇，半個多世紀咧以嚟啊，顛覆咧他國政權嘅一個標準化嘅一個復刻嚟㗎，即係嚟嚟去都係老套路嚟啦，做完又做，做完又做，次次都得手㗎。只不過咧今次咧披上咗有無人機啦，又話有咧加密通訊嘅一個技術嘅外衣。但係啊，絲毫都冇能夠咧係掩蓋到啊佢啊去干涉人哋嘅內政、踐踏主權嘅一種咧霸權嘅本質㗎。而內鬼嘅背後咧就係即係內鬼嘅背叛咧係一個導火線嚟㗎。而背後啊，美國咧有一套組合拳式嘅操作，呢個咧先至係霸權邏輯嘅完整暴露㗎。嗱，今次曝光出嚟嘅內鬼，絕非係咧臨時策反出嚟嘅散兵游勇。而係能夠可以近距離咁接觸到咧馬杜羅嘅總統府警衛營中嘅呢個咧低層嘅軍官㗎。OK， 警衛營裏邊嘅中低層可能都有機會嚇，因為暫時咧好似冇人知道係邊個嚟㗎。咁掌握住呢個總統嘅行蹤啦、居住嘅地點啦、出行嘅路線啦，乃至係去到咧飲食嘅習慣啊。仲有寵物嘅情況等等呢啲咁核心嘅信息，堪稱咧係打入咗政權心臟嘅一粒釘嚟㗎。C 交叉 A 咧能夠將佢策反靠嘅唔係咩意識形態嘅感召，而係直擊人性弱點嘅利益三把斧。即係話咩呢？有獎金，跟住加埋特赦佢，最後俾綠卡佢呢套組合嘅套餐㗎。呢個套路講起嚟咧，可能咧係毫無新意，但係喺過去嘅幾廿年裏邊咧，可以講得係屢試不爽㗎。
從試圖用$5000萬嚟到策反咧馬杜羅專機嘅飛行員，去到成功咁樣撼動呢一位嘅中低層嘅一個咧軍官嘅背叛，$5000萬都唔能夠策反到佢嘅飛行員，咁呢個嘅中低層嘅軍官，你估會唔會去到1億啊？嗱，CXA 啊，始終都係堅持相信咧，冇一個咧撬唔喐嘅牆角嘅，只係咧唔夠有人嘅籌碼啫。嗱，更加諷刺嘅係咩呢？就係呢個嘅所謂叫背叛套餐嗰個所謂叫精準度啦，恰恰咧就係源於咧美國對於委內瑞拉嘅長期制裁㗎。多年嘅經濟封鎖令到委內瑞拉國內咧嗰個民生可以講得係凋零㗎。官員佢哋嘅生活咧可以講得係壓力咧就係陡增㗎。而美方咧喺呢個時候拋出咁優厚嘅條件，就好似喺沙漠裏邊就算俾一杯毒酒你，明知係有害嘅都係有人願意落搭㗎。呢種嘅所謂叫做先製造困境，然後再趁虛乘虛而入呢種嘅操作係將嗰個霸權嘅陰險展露得係淋漓盡致㗎。正如CXA前局長蓬佩奧直言不諱話：我哋係講大話，我哋係欺騙，同埋我哋係偷竊。呢套我哋都有一套完整嘅教導㗎。所謂嘅民主燈塔，佢哋嘅滲透從來都唔係光明正大一個博弈嚟㗎，而係匿喺呢個暗處裏邊嘅利誘同埋算計嚟㗎。用個人背叛嚟到撬動國家動亂，跟住就係美國嘅所謂軟實力嘅呢個就真正嘅底色嚟㗎啦。美國去抓捕馬杜羅嘅行動係從2025年嘅8月份就已經埋下咗伏筆㗎啦。CXA 佢秘密咁樣派遣咗特遣小組入境㗎，同內鬼建立咗一個直接嘅聯繫機制。同步亦都部署咗隱形無人嘅機群，形成咗一個特遣小組，再加埋內鬼，再加埋無人機一個3維嘅一個情報網㗎。喺隨後嘅半年裏邊，美軍以禁毒為幌子，即係用做藉口啦。喺加勒比海嗰度頻繁咁樣開展呢一啲軍事嘅演習㗎。用軍事嘅威脅去馴化咗委內瑞拉裏邊一個防禦嘅神經㗎。而喺內鬼佢就持續咁樣係傳遞關於馬杜羅嘅生活規律同埋行程嘅變動，幫助CXA 能夠構建起一個完整嘅個人行為數據庫㗎。去到2025年嘅12月份，CXA 甚至係對於委內瑞拉沿海嘅港口設施發動無人機嘅打擊㗎。測試委內瑞拉方面佢嗰個防禦嘅能力，為咗最終嘅突襲嚟到鋪路㗎。呢一套嘅溫水煮青蛙式嘅一個滲透嘅戰術本質上係 CXA 隱蔽咁樣去滲透，跟住策反內鬼，跟住再嚟到情報壟斷，再加埋最後嘅就係精準打擊，呢套嘅老套路嘅技術升級版嚟㗎。從呢個1953年策反呢個伊朗軍官推翻咗摩薩台政府去到1973年資助呢個皮諾切特去推翻智利嘅阿連德㗎。再到而家用無人機嚟到監控替代咗呢個傳統嘅跟蹤。CIA 嘅手段CXA 嘅手段係從原始走向高科技㗎。但係核心邏輯從來都係冇改變過嘅。通過非對稱嘅手段去瓦解他國嘅防禦，用最低嘅成本嚟到實現政權嘅更迭㗎。而呢一切嘅操作完全係無視呢個聯合國憲章之中唔干涉他國內政嘅一個基本嘅原則㗎。喺呢個背叛咗美洲國家組織憲章之中禁止用任何形式去干涉他國事務呢個咁明確嘅規定，可以講得係一個赤裸裸嘅國際不法行為嚟㗎。而技術嘅進步
本來就應該咧服務於和平先係噶嘛。但係咧佢就俾美國用嚟咧升級干預咧嘅手段啦。呢個咧無疑啊係對於咧國際規則嘅公然挑戰嚟㗎。咁啊，從呢個門羅主義去到呢個南方之矛暴露咗咧美國對於拉美後院嘅呢種執念㗎。嗱，今次呢個行動咧個代號叫做南方之矛。表面上咧係打擊呢個毒品嘅呢個咧恐怖主義㗎。實質係特朗普政府呢個所謂叫做西半球優先嘅一座戰略嘅具體落地，係一個門羅主義嘅高調回歸同埋升級㗎。咁對唔住我要加多句特朗普咧已經咧喺公開場合咁樣講咧，就話呢個唔係叫門羅主義，我哋升級咗去叫唐羅主義咁誇張都得㗎，真係，好啦，特朗普直言咧已經係超越咗咧門羅主義，將咧長久咁樣係主宰住咧呢個西半球㗎。而委內瑞拉作為呢個拉美地區嘅反美代表，自然咧就成為佢殺雞儆猴嘅最佳目標啦。抓捕馬杜羅咧唔係淨係為咗咧掌控咧呢個委內瑞拉嘅石油、天然氣嘅資源，更加係為咗咧通過顛覆一個政權，對拉美其他嘅國家形成咗一種咧戰略嘅威脅㗎。鞏固佢嘅後院嘅一種咧操控力嘅。好啦，呢一種嘅所謂將拉美當成自家後花園嘅執念咧，係貫穿咗咧美國200幾年嚟嘅外交史㗎。從呢個19年係咪19世紀門羅主義警告咧呢個歐洲列強唔準插手美洲嘅事務，到呢個20世紀頻繁咁喺呢個拉美嗰度咧發動政變，扶持住咧親美嘅政權㗎。再去到咧21世紀，通過呢個叫做芯片四方聯盟、亞太經濟嘅框架嚟到咧圍堵咧反美嘅力量。美國係從來都未將未拉咧呢個美國嘅國家視為咧呢個叫做平等嘅主權實體㗎，而係將咧佢當成咗一個咧維護自身利益嘅工具嘅。今次呢個斯交叉 A 咧策反佢哋嘅內鬼嚟咧抓捕馬杜羅嘅行動，不過只係一個咧歷史裏邊嘅最新篇章嚟嘅啫。用一個咧隱蔽嘅手段去顛覆咧唔聽話嘅政府，扶持代理人咧去掌握資源，最終咧實現咧美國利益優先㗎。但係呢個時代早已經變咗啦。拉美國家對於美國製造動盪呢件事咧，係可以講得係一個咧唔光彩嘅歷史到而家為止仲係記憶猶新添㗎。而馬杜羅政府佢哋嘅高官紛紛咧咁樣去譴責咧呢個叫做咧美國係入侵㗎。多個國家亦都發聲就反對今次呢個嘅霸權行徑嘅。而美國嘅國內咧亦都爆發咗咧抗議同埋示威，連國會民主黨人咧都痛斥佢哋嘅政府而家係咧撒謊誤導㗎。背靠住呢個咧叫做背靠同埋咧係滲透建立咧呢個咧嘅秩序，從來咧都經唔起時間嘅考驗㗎。美國自以為咧得計啦，可以咧做呢個咧霸權棋局，最終咧將會喺各個國家捍衛佢哋自己嘅主權嘅意志之中咧係崩盤嘅。而內鬼嘅曝光就好似一把手術刀咁，劏開咗美國霸權呢個虛偽嘅外殼㗎。所謂叫做打擊毒品恐怖主義呢個係藉口嚟嘅啫，不過就係掩飾掩蓋呢啲資源掠奪同埋咧呢個咧地緣控制一個咧遮醜布㗎。所謂話精準高效嘅一個行動，不過係咧我哋咧喺度咧，不過係咧我哋見到咧喺度咧踐踏呢個國際法，干涉他國嘅內政嘅一種咧公然嘅犯罪嚟㗎。所謂民主干預，不過咧就係利用呢個咧誘惑嘅製造背叛同埋咧用呢個咧叫做咧技術手段升級咧個動盪咧嚟到咧變成呢個霸權嘅遊戲㗎。委內瑞拉嘅局勢咧到而家仲未明朗㗎，但係呢一場個內鬼所引發出嚟嘅風波已經係令到全世界咧係睇清楚美國霸權嘅真實面目㗎啦。當呢個咧民主燈塔熱衷於咧喺暗處嗰度咧培育一啲內鬼，製造一啲分裂，
佢照亮嘅唔再係自由同埋正義，而係霸權主義裏邊嘅黑暗同埋咧荒誕噶。而嗰啲被利益誘惑嘅背叛者咧，最終只會咧成為呢個霸權棋局咧裏邊嘅棄子嚟嘅啫，被永遠咁樣釘喺呢個歷史嘅恥辱柱上面噶。好啦，嗱，文章就分享到呢度，但係咧頭先咧我哋已經聽到咧美國咧係點樣去將成件事由舊年嘅8月份開始行到而家嚇，咁呢個咧係真唔係咁多人咧有呢個咧資源能夠做得到噶。偏偏美國咧就係用呢樣嘢咧發揮得淋漓盡致噶。我自豪，因我多角度思考。晏啲再見，拜拜。